願耶穌嘅光照耀你嘅心。今日嘅經文係喺加拉太書第2章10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：只是願意我們紀念窮人，這也是我本來熱心去行的。願神祝福聽佢語話嘅人。喺上一個禮拜咧，我有機會參加咗成個 Tri-Valley 4個城市嘅教會同地方政府合作嘅午餐。呢個名有啲長，咁佢主要呢，就係邀請地方教會仲有4個市長，即係由 Sand、Raman、Dublin、Livermore、Pleasanton， 佢哋就有分享啦。然後亦都識到地方教會嘅牧者同工，甚至包括一啲慈善機構。參加嘅教會同機構當中有一樣事工呢，係相當有意義嘅。佢哋係喺度關懷無家可歸嘅人。喺1年幾前，有一個老師，佢開始發起，佢係一個基督徒，然後佢對呢啲無家可歸嘅人非常有負擔，就係佢想去服侍呢一群人。於是佢就同地方教會合作，同佢合作嘅教會係喺 Tri-Valley， 相當大嘅教會麼？呢個教會就俾呢個老師呢，就開始招募義工，唔同嘅機構，有啲人捐衫、捐嘢食俾佢哋。地方佢哋已經有嗱，咁再嚟佢哋就係去歡迎嗰啲冇家嘅人，等有需要嘅人嚟到教會入面，然後尊重佢哋。仲記唔記得我哋上一堂都係講到尊重？當我哋尊重人，關係都會更上一層樓。而當呢個老師發起嘅呢個關懷無家可歸嘅人嘅事工呢，佢哋就俾佢哋乾淨嘅新衫，俾佢哋好味嘅飯菜，幫佢哋剪頭髮。當中原本有一個係去享受呢個服務嘅人，後來佢成為咗義工。當時佢收到廣告話有咁多活動呀，然後就係歡迎呢啲冇家嘅人，即係窮少少嘅人都可以去參加。佢睇到都覺得呢個好似係詐騙。佢話點可能會有咁嘅事？於是佢受到邀請都一直冇去。直到有一次呢，佢諗住唉，就算係假嘅，我都要去睇下，睇下佢哋到底喺度做緊咩。結果估唔到佢去到呢，佢係非常之感動，因為佢都唔知道點解呢群人唔識佢，但係卻願意尊重佢、關懷佢。佢自己呢，係因為一個意外冇咗佢嘅財產，佢已經退休，然後佢本來就係靠呢個社會安全，即係 Social Security 嘅費用補助嚟過生活嘅。但係突然之間佢冇咗呢個補助，佢冇咗佢個家，冇咗佢嘅收入，所以佢做咗一段時間嘅流浪漢。咁後來感謝主嘅就係佢將佢 Social Security 嘅費用攞咗返嚟，所以當佢唔再需要呢個服務嘅時候，佢就成為咗呢個機構嘅義工。當我哋記得我哋身邊窮苦潦倒嘅人嘅時候，呢個係一個基督徒嘅標記。我相信人只要有良知都會做咁嘅事，但對認識主嘅我哋更要效法我哋嘅使徒彼得呀、保羅呀，佢哋都係紀念窮人，特別佢哋更紀念喺教會入面嘅窮人。教會入面有一啲人，佢哋其實有好大嘅經濟需要，亦都有各方面唔同嘅需要。咁我哋身為有能力嘅，其實我哋能夠給予係我哋嘅福氣。我鼓勵弟兄姊妹去感受施比受更有福。當我哋可以施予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富有嘅。當我哋俾唔出去嘅時候，我哋唔單止係我哋嘅銀行戶口貧窮，可能我哋靈性都係好貧窮嘅。所以呢個早晨，我會求神嚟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。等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親愛天父，我哋獻上感謝讚美，知道你係嗰位全有萬有嘅主。求主你從天上降福俾我哋嘅弟兄姊妹，無論佢哋係喺經濟上有需要、健康上有需要、情緒上有需要，都求主你幫助我哋能夠喺主入面享受豐盛。
俾我哋有一個關懷窮人嘅熱心，等我可以幫助呢啲人。聽我哋同心合一嘅禱告，係奉耶穌名，Amen。